家好，香港係一個文明嘅城市，無障礙設施當然係唔少得㗎啦。究竟無障礙設施能唔能夠幫到傷殘人士嘅呢？今日有我 Joshua 同大家睇下。Let's go。今日我哋有 Alice 同大家體驗一下傷殘人士嘅生活啦。究竟 Alice 能唔能夠成功進出商場呢？Alice 撳咗啲，想話退後俾人行出嚟，點知等下，人呢一個一個就出晒嚟啦。自己想入嘅時候，佢呢度啱啱好夠鐘閂咗門。認真，咁嘅設計真係無障礙。今日 Alice 想過對面街喎，等我哋一齊使用下政府嘅無障礙設施啦。嚇！竟然鎖咗！哇！仲要打電話等成10分鐘先用到喎。呢個無障礙設施咁大障礙嘅？等我哋而家打個電話查詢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得到協助先。喂，你好，想請問傷殘人士係咪可以使用欽州街西嘅行人天橋嘅呢？但係佢嗰個報示係寫住係要打呢個電話尋求協助嘅喎。即係，哦，原來係咁。好嘅，唔該晒。打呢個電話係流嘅，咁傷殘人士究竟點樣過馬路呢？行人天橋輕鬆啦，難唔到我哋嘅。Yo！ 頭先好危險啊！好彩有我喺度咋，我哋而家再試一次啊！我哋而家見到 Alice 慢慢咁碌緊上去啊，話佢每一步好似都想翻下咁啊！我哋後邊睇住都覺得好危險啊！有上梗有落㗎啦，嗱上都咁危險咯喎，咁落就點先呢？好啦 ，Alice 而家已經開始落去啦，話速度好似越嚟越快，哇！而家出事啦，好彩我捉住佢咋。我哋今次希望唔好似孖寶賽車咁啦，哇！去到啦，好快就好似嗰次天王魔師 Kiwi 咁啦，哇！果然失控咗啊，好彩我捉住佢啦。上落無障礙。講呢啲嚇死人咩？個心離一離啊！咦，前面有條下車道喎，輪椅人士終於可以過到馬路啦！哎呀，點解會棘住咗嘅？呢個無障礙設施真係好奇怪喎！如果你係片入邊嘅傷殘人士，面對住現時咁多無障礙設施嘅不足，面對住咁多人嘅冷眼旁觀，面對住自己嘅孤立無援，你又會有咩感受呢？平時我哋搭 lift 嘅時候，可能係一件輕而易舉嘅事，撳個 lift 就搞掂。但係對於傷殘人士嚟講，佢哋可能要試好多次先可以成功。平時我哋行過無數咁多條嘅行人天橋，對於我哋嚟講係一件好輕鬆嘅事。但係傷殘人士可能就要冒住自己嘅生命危險去橫過呢條橋。其實我哋今日拍呢個 social experiment 嘅時候，我哋就想帶出一個訊息：現時好多嘅無障礙設施其實都有好多漏洞同不足，唔能夠真正咁樣方便到呢啲嘅傷殘人士。我哋希
加熱即死咯。